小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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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聰。後面後面，角球。邊打佢啊！佢唔入呢球。呢個係特效嚟嘅呢個。掉佢啊！一射龜咯，落喺龍門前面。勁啲啊嘛！攞水樽啊！仲有分鐘。幾個人啊？左個球，人啦！嘉明啊，如果佢得企喺你前邊係空位啊，你走入去咪空位咯。準備成扎。教練褪後少少啊！教練唔該。褪後！啊，分路出嚟！啊，交完出嚟！揾機車出前啦！橙色過嚟，橙色。加進去！我哋睇啦，我哋加。準備好啲，第一腳就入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呢度啊，你哋。
走走。永健成就出嚟。咁我打咩啊？最後啊，成就邊個邊？嗰個做咩？或者撞翻轉頭，你即刻去攞個波。係嗰啲逼子做快音。佢手冇咁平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要咪手一齊玩。你左右腳你俾啱佢，你第一腳你已經出嚟。好似我哋啦，要學成人啊！你帶我哋兩年嘅，我哋踢，你帶我哋兩年，你可以教你幫我哋踢，你都唔可以帶我哋兩年。我哋佢唔識㗎，佢係帥哥。哇！有波有㗎。咩啊？我哋玩咩啊？乜嘢啊？我交俾你。喂，唔止張好遠喎嗰度。志尊，練習冇咗嗰個人㗎，望啊！太多啱啱個練習啦，數太多啦，我上癮啊！係啊，我先做得多到先做多到先啊，嗰度出嚟！已經做頭先嘅練習多到出現幻覺啊！啊，射波啦，睇下。啊，全好啲啊！佢啲流線工咧，跟住咧啲同機度跑出啲咧低我知已經喺樓盤。我哋咧永健一力球速啊！俾啊！靚啊！係。永健，你第一下控完望龍門啊嘛！走，嘉明走，揾人出翻嚟。過佢，夜波啦！黃嘉明出嚟。哦！咩加納？睇男入波啊！剛才個笑樣好奸。到啦！
過埋先嘛，永健，1對1嗰度。翻人，左個靠。成隻個身咧咁向低少少啊！邊啊？方㗎，係啊，方咩？組織過咪得咯。組織過，唔好係有射，唔係有射。阿永健啊，你冇力嘅，全部射波。有冇毒㗎？你前面㗎。哎呀！俾人過嚟睇下。當個口得，當個口得。係啦，衝埋去左腳。上啊！走啊！搞錯！咁大個籠，佢連籠都唔做。一定係個籠嘅問題，永健都唔入。個籠係肯定係擺你嗰時。係啊。佢兩個咩料啊？你可以做俾人哋食。攞把車，走個波入嚟啊！講識佢，講識。17個冰車。警方打最前，林子仁打後邊，反而落埋後邊，警方上場，反而後邊班人打過嚟。掉落個僆仔度。我想射下成扎，佢唔入。有心。追住個仔嚟射啊！快咗出去啦！咩事你又？永健出嚟。攞波，其他人未聲。慢飲啊！唔飲啊！下次我對咁多啊，慢飲啊！阿永最前啊！唔係淨係向住個守門員射喎。好正，射車龍射得好正。俾人走，俾人走。
一腳係啊！射水，啊！又係對住個守門員。係咯，中過去，唔知啊！去啊！幾多？去走，靚。有啲人嗌你嘢。你嘅地方。加油啊！你 OK 啊！跟住我中間。喂，保持自己節奏啦，可以開始。追到尾。接翻自己節奏。啱住啊，張文圖啊！嚟咗。啊，剪出嚟。可能陣間打右邊叫打翻咗。停晒左邊，睇下右邊。前方開俾右神，右神埋啲，埋啲。去！溫度啊！如果踩完個波你向前踩咧，啊睇人哋就向翻後啦，爭翻5個位置啊嘛，就唔好兩個一齊向前，因為遲咗。睇你開，去，冇射就算，冇事啊！望下龍門先。搞錯，你要起多兩腳先啊嘛。準備。咁都唔入，真係包冚啲個波，知唔知啊？開俾右神，掃把腳得㗎啦，唔使用力㗎。快啲黃家偉！哇！停下射啊！停下！佢慣咗俾阿婆婆射。慣咗俾阿君圖。哎呀！冇計走啦！將嗰度出嚟，停下車。